開始啦喎，個 snap 就係個樹汁、樹液咁嘅東西啦。咁我哋今日就係講 concentration， 有冇問題咧？有冇唔明白嘅地方？全部都好清楚。好似睇得明咯，但係深入嘅意思就由老師嚟講解啦。actually 有好多句都可以好深入咁樣講。因為其中話我哋喺 asana 入邊咧，點樣可以揾到呢一個 state of concentration？ 咁其中一個佢話 learn to do it 即係個 asana 啦 ，as a single unit all at once。嗰個 do it 喺個 asana 入邊，所有身體嘅部分一齊參與嗰個當下嗰一刻啊，嗰個係個 concentration。即係相信大家練習嘅時候都有試過，我做完隻腳之後隻手唔知做乜啦，做完隻手之後隻腳都冇咗啦。即係幾時我可以喺呢？然後我哋就會將個 asana 重複再練多次啦。咁當頭先我講嗰個狀態，即係我有腳冇咗隻手，有手冇咗隻腳嘅時候，當兩樣嘢我都協調到之後，我都 experience 咗，就好似 Guruji 講就我learn it to do it as a single unit。成個 asana 好似係一組嘢咁樣發生嘅時候咧，嗰刻你就係進入咗 concentration 嗰個 stage。Then 我自己個人會中意咁樣嘅練習，因為件事清清楚楚。我唔係就唔係，我係就係。個意思就係我呢個階段我係喺 concentration， 即係喺8分之瑜伽入邊。究竟其實我係第幾個 stage？ 我點知道我係啊？即係如果我哋話我冥想緊，你點知你係㗎？你係啊？你明唔明我講咩？Guruji 其實佢可以講到你幾時係幾時唔係。不過頭先我講你聽嗰個 example 就係，如果我淨係做到隻腳，我做唔到隻手。我做到隻手，做唔到隻腳，咪即係話我聽，我未做到 concentration 嗰個 stage 咯。我只係 on the way， 我去緊嗰度。OK， 然後又或者當我可以將成個動作可以一次過全部 action 清清楚楚做緊，然後我 feel 到自己成個身體係一個 unit， 唔係分緊呢度嗰度嘅時候。頂嗰個就係個 concentration， 嗰個人最終極個 concentration 嗰個狀態咯。OK， 我幾肯定你哋個個人都有呢一個狀態㗎，曾經何時即係維持咗幾耐咁解嘅啫。To be fully faultless， 我覺得如果你哋有問題嘅會係乜嘢叫做 fully faultless 或者fully faultless 嗰啲，你哋聽得明睇得明咩？睇得明啊？知。哦，係 good。唔緊要 ，inspiring in what way？ kind of 都好都 imagine 到嗰種 status， 即係好似 effortless effort 咁樣，係啦，咁即係覺得就係 inspiring 係喎，會可能有呢個 state 嘅喎，咁樣咯。Yeah，但係冇當然係冇做到㗎啦。It's okay，it's okay。But 就係話喺 Guruji 個教學入邊，或者喺佢個經驗嗰度去將呢個 art 話翻俾我哋聽嘅時候咧，佢講緊係最終極，即係其實呢一個 chapter 都已經講緊 prepare 緊你去到將會講嘅 meditation 同埋嗰個 samadhi 三摩地嗰個階段。佢話去到嗰個階段嘅時候，個 in general 嗰個 feeling 係你係同唔係兩樣嘢係都共存嘅，而唔係話我摒棄一啲嘢，我先至係即係所謂我好同唔好。喺呢個階段裡面，佢講緊兩樣都係嘅同時間 ，I'm fully我好 thoughtfulness thoughtful 係咪啊 ？thoughtfully thoughtless。我好意識咁樣自己係冇思想，但等唔等於我只可以冇思想，或者我唔要有 thoughtful？ 佢嘅意思就係我要 aware 我自己 thoughtful 個階段係點，同時間我都要 aware 我 thoughtfulness 個階段係嗰個狀態係乜嘢。
我唔會摒棄佢哋是但一個，因為我摒棄是但一個嘅時候，我唔記得咗其實我唔知道咩叫 thoughtful 好多嘢諗嘅嗰個自己，咪就係 for 我去 realize 乜嘢叫做唔諗嘢嗰個階段咯。我如果從來唔係好 stress， 我點知道我好 stress 啊？我點知道我呢刻叫做唔 stress 啊？所以就算我有一個好差嘅經歷，或者我好多嘢諗個階段，去到我可以去到一個完全冇嘢諗，好有意識知道自己冇嘢諗個階段，其實佢哋都係喺同一個意識層面上邊，而我 aware 到佢哋，因為我一定要有呢一個 awareness， 呢個叫做好多嘢諗，呢個叫做冇嘢諗，我先知道我自己係咪喺中間。如果我 ignore 咗我唔應該諗嘢嘅，我應該一定要好 empty 嘅，即係我淨係包咗自己喺一個好 beautiful 個 bubble 入邊，但我唔記得咗，我猛咁，我呢個都係一個依附嚟噶嘛，我要自己唔諗嘢，呢個我要都係一個 desire 嚟，但佢只係全部都係包容嘅，都係有嘅。So that at the end， 佢呢個係喺後邊嗰頁講啦，佢話 hence there is really no thoughtless state at all or no thoughtful state either。唔係兩個是但一個，係兩個都係喺度。而呢個就係話佢要我哋要全然嘅認知，然後喺呢個認知入邊揾到嗰個三摩地嘅狀態。因為你一定要肯定佢哋嘅存在，就好似你肯定你個身體嘅存在係愛你幫你，好似佢話好似一個 spider 個 network 嗰個 net 俾你爬入去嗰個意識最深嗰個層面，或者你去 grip 到你個 soul 嘅時候，你係要好似個蜘蛛咁樣整咗一個 web 俾自己，慢慢俾你個意識咁樣走入去。但你走入去嘅時候，個 spider web 可唔可以冇咗？唔可以。冇咗個 spider web， 個 spider 就冇路行嘅。所以你個身體嗰個狀態、嗰個情況或者嗰個穩定性 still 要去喺度，你先可以進入到一啲深層次嘅階段。呢個都會係我所知道嘅，或者我所試過嘅。我試過唔係好多咧，試過其他嘅人講嘅 present meditation 或者嘗試體驗佢哋講嗰啲 meditation。大部分時間就係佢俾我覺得佢哋將個身體 ignore 得好緊要。個身體個痛唔好理佢，個痛係假象嚟嘅。你忍啦 ，and then 你要繼續訓練你個 mind 要好 committed to。But for Guruji 嚟講就係你個身體嘅痛你係要 deal with 㗎，因為佢將會係你個 disturbances， 佢會 disturb 你進入再高階啲嘅意識形態。咁所以就係 Guruji 用唔同嘅 prop 去令到個身體變得好平衡，而唔係話你好痛你要忍，你要夾硬繼續坐喺度。然後當然即係就算其他地方我所認知到嘅嗰啲，點解我會覺得呢一刻我可以忍到嗰個痛，但嗰個痛將會帶來好嚴重嘅問題，就我 either 個 hip 會有事，或者我膝頭哥會有事。等到時我真係有事嘅時候，嗰個有事唔會 disturb 我個 meditation 嘅咩？呢個係我個 question。即係我坐個人嘅時候，我好歪咁樣坐2個鐘，2個鐘之後嘅好歪會變成好嚴重，咁樣唔會 disturb 個境界。呢個係我 question， 我唔知。But so far 就係 Guruji 個practice 由個身體點樣進入8分之瑜伽個認知，係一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全面嘅練習，令到個人係完全覺醒咁樣入去嗰個呢個 chapter 講嘅佢係 concentration 啦。然後佢就話好清清楚楚乜嘢係個 meditation。Guruji 喺呢個文章入邊都有講 to be thoughtfully 唔係呢個。OK， to be thoughtfully thoughtless is concentration as well as meditation. Absence of thought is not forgetfulness. You must run along a single thread like a spider which walks along one thread of its web. This is a single thread for the spider to move along, and for you there will be one single thoughtful state.
If you forget the thoughtful state, then that is known negatively as a thoughtless state. But to remain positively and thoughtfully thoughtless is samadhi. 佢呢度講話 thoughtfully thoughtless 係 concentration，fully thoughtless 一個冇思想嗰個冇一啲咁樣嘅嘢，一個好長嘅階段，同時間係 concentration。如果佢再好長、好長、好長、好長，嗰個時間越長，咁嗰個就係一個 meditation， 即係可以維持好耐。而呢個都解釋到點解研究瑜伽啲阿僧拉要停咁耐，因為有時我哋喺阿僧拉入邊好想自己體驗到由 concentration 去到 meditation， 即係我可以 concentrate 我手腳個 action 終於一齊做緊啦，咁我可以停幾耐，可以維持幾耐，佢哋可以大家點樣協調協同大家，令到個阿僧拉可以再停耐啲。Then I'm closer to the stage of meditation。OK， 你可以經驗到，我做緊邊一個階段，而唔係純粹我坐喺度淨係瞇埋隻眼，其實我發緊夢，或者我諗緊嘢。Who knows？even 你自己都控制唔到你嘅思想，但喺個阿僧拉入邊，因為你 struggle 緊喺個身體上邊嘅各方面嘅 actions。So 呢個文章都有講，其實你可以去到，因為你好專注喺個身體上邊，你係可以停自己去到一個冇嘢諗嘅狀態。而我相信你哋大家練習嘅時候一定有呢個狀態。我個阿僧拉令到我專注去到我諗唔到嘢，諗唔到冇一啲好平時就成日跳啲嘢入個腦度會有啲嘢諗嗰個狀態咧。你嘅阿僧拉入邊你冇可能有呢個狀態。當你好專注喺個阿僧拉入邊，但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 practice。OK， so far 仲有冇嘢要補充或者講或者 discuss？ 即係咁專注嘅時候，點樣對？係一個咪。點樣對個呼吸啊？再講多次，好。有時咧 ，rather than 係不停咁樣諗我隻手要做乜，隻腳要做乜咧，索性咩都唔好諗，淨係諗個呼吸咧，個身體可能會有啲自動波嘅。呢個要係一個好有經驗嘅學生先可以去到呢一個直接由個呼吸入個動作。即係 basically 你喺個動作唔會跌下即係同埋你知道自己個阿僧拉嗰個基本穩定性係 achieve 得到，就可以咁樣入個動作，可以由個呼吸入個動作。通常如果練亞陽格瑜伽超過8至10年，我覺得係可以嘅。係 regular practice，but for 一個 beginner in general， 如果佢係會碌落嚟嘅，佢唔會因為揾到個呼吸唔碌落嚟咯。beginners， 佢都係要知道有啲 muscle 嘅控制，諸如此類技巧上面嘅嘢。I agree，but 唔係 for beginners 咯。但 beginner 嘅話，其實都好難去到嗰個 thoughtless 嗰個 stage， 因為不停要顧住隻手、顧住隻腳。佢哋可以。反而調翻轉，因為佢仲 busy 啊，佢哋仲 busy 個手腳嗰啲協調咧。When OK， 你要記得就嗰個冇嘢諗個狀態係我覺得 beginners 個狀態會係由佢平時一啲係無謂嘅思想，拉走佢哋離開一啲無謂嘅思想，而唔係話佢冇思想。因為佢個思想已經好 busy 喺個動作度，我都企唔穩，我都要去老師講嗰啲嘢，我都未做到，我都要繼續做。至少嗰刻佢係專注自己喺自己嘅身體，而唔係喺一啲fussy thinking 啊，即係一雜念啦，應該係話。如果我可以做一啲嘢令到自己離開個雜念，其實 for 初學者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階段嚟嘅。Yeah。OK。冇其他問題，好，下個禮拜再見。下個禮拜就係 The Flower。唔係今日睇埋講埋個花。啊，係咩？上個禮拜話講2個㗎嘛。Sorry， 我唔記得咗，下個禮拜再講。因為我覺得呢度有太多句要好，係啦，下個禮拜啊，呢個仲大鑊啦，呢個 Flower。OK， 好，拜拜。